係咪嗰度啊？點解胡子？我係指同男朋友，咁佢個相睇咧就取消咗。喂，啲 Bitcoin 跌咗地下唔使我教啦，係咪啊？自己諗下啦，大把咯，9萬幾個是但啦，嗰幾個係做乜鬼嘢啫？第一日翻工啊，而家咩事啊？另外咧，相睇嗰度咧，其實咧都唔係冇得傾，只不過嗰個誠意爭少少啊！錢啊，喂，誠意啊，係。其實咧有一個人咧真係好煩嘅，有一個人係之後成日揸靚車，住大屋，食貴嘢真係變態。嗌交上嚟又要俾情緒價值，點解男人一定要做晒啲女人啫？係男人都想一個冇任何煩惱，同埋隨傳隨到嘅窿。其實你都講得好啱，嗰條八婆真係好鬼煩㗎。今日我都唔係好想嚟。唔緊要啦，比華利山、揸邊山、青山，我都有幾棟樓㗎。唔啱咪上嚟解決下啲煩惱咯。喂，八婆，分手啊，拜拜。哥倫我去廁所先。喂，梓彤，搞掂晒啦，你哋分咗手啦，我話有得食啦，搞掂啦。一陣走翻條尾數俾我啊，你唔好走我數啊。係咁多，拜拜。今次又會咁順攤嘅？喂，我已經成功接近到今次嘅詐騙集團主腦 Gordon。係啊，我今晚會同佢更加多嘅料。邊個股東去基佬啊？咩話？我有收到佢條金鏈。係啊，我今晚會同佢更加多嘅料。邊個股東？喂！你咁樣叫催眠咗佢嘅？我做咗咁多年催眠啫喎，你哋班地球人做唔到嘅嘢，我外星人梗係做到啦。喂，其實咧扭得夠唔夠咧？差唔多，嚇，夠啦。咁樣好唔好笑㗎？ OK 啊，係嘛？未必好似真係咩？唉，咁食唔食嘢啊？而家加啲罐頭笑聲落去咯。咩啊？我都好喎。好飽啊！